係言語治療師梁姑娘，又到咗我哋 Fizz 玩具開箱嘅環節。今日介紹俾大家就係呢一個 Fizz 嘅玩具電話。佢嘅原理好簡單，將佢擺喺你嘅耳仔隔離，咁你講嘢咧就會將聲音放大入翻落你隻耳仔，然之後咧就可以記住呢一把聲啦。呢一個我哋為之叫做聽覺回饋 （auditory feedback）。唔講唔知喎，原來我哋學詞彙咧係靠記自己把聲嘅，即係呢個係蘋果，呢個係橙，我哋係透過自己把聲，然之後咧記住喺個腦度。當下次你講出嚟嘅時候咧，就會喺你個腦度揾翻把聲出嚟。如果你想小朋友記詞彙記得叻啲咧，就可以用呢一個玩具電話。教佢嘅時候，攞住個蘋果同佢講，佢講蘋果嘅時候咧，把聲就會透過呢一個電話入落個腦度，記都會記得深刻啲㗎。如果你想知多啲 auditory feedback 可以幫到我哋提升言語嘅能力，咁你可以 DM 我。又或者你想知多啲 Fizz 嘅玩具，咁你都可以 follow、like 同埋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。我係言語治療師梁姑娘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Hello， 我係言語治療師梁姑娘，又到咗我哋 Fizz 玩具開箱嘅環節。今日介紹俾大家就係呢一個 Fizz 嘅玩具電話。佢嘅原理好簡單，將佢擺喺你嘅耳仔隔離，咁你講嘢咧就會將聲音放大入翻落你隻耳仔，然之後咧就可以記住呢一把聲啦。呢一個我哋為之叫做聽覺回饋 （auditory feedback）。唔講唔知喎，原來我哋學詞彙咧係靠記自己把聲嘅。即係呢個係蘋果，呢個係橙，我哋係透過自己把聲，然之後咧記住喺個腦度。當下次你講出嚟嘅時候咧，就會喺你個腦度揾翻把聲出嚟。如果你想小朋友記詞彙記得叻啲咧，就可以用呢一個玩具電話。教佢嘅時候，攞住個蘋果同佢講，佢講蘋果嘅時候咧，把聲就會透過呢一個電話入落個腦度，記都會記得深刻啲㗎。如果你想知多啲 auditory feedback 可以幫到我哋提升言語嘅能力，咁你可以 DM 我。又或者你想知多啲 Fizz 嘅玩具，咁你都可以 follow、like 同埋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。我係言語治療師梁姑娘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Hello， 我係言語治療師梁姑娘，又到咗我哋 Fizz 玩具開箱嘅環節。今日介紹俾大家就係呢一個 Fizz 嘅玩具電話。佢嘅原理好簡單，將佢擺喺你嘅耳仔隔離，咁你講嘢咧就會將聲音放大入翻落你隻耳仔，然之後咧就可以記住呢一把聲啦。呢一個我哋為之叫做聽覺回饋 （auditory feedback）。唔講唔知喎，原來